可以去嗰頭睇真，嗰個 free 嚟㗎。你睇到邊度先得㗎？嗰度有排。我睇唔到啊！唔係你想睇咩？我都買先個，好好玩啊！好玩啊！你識唔識啊？你識唔識？即係錄像嚟㗎係嘛？哦。你而家睇唔睇到所有人咧？睇到孫元君，睇到崔志明，睇到梁英，第先行過嚟搶下鏡頭。佢係啲錄像嚟㗎。 flip 啊係嘛？邊個嘅錢？我而家咁錢啊！你而家做邊行啫？我而家做外貿、外交、外唔係華爾街嗰度嗰啲人啊？差唔多就喺呢度啊！帝國大廈。差唔多，即係呢度呢幾棟嘢啲人都係做呢啲嚟嘅。仲高啊！呢排唔係好多人做呢啲啫嘛。咩期貨啊嗰啲喎啊，黃之紅係咪？我哋都係做基金啊嗰啲咩基金經理啊嗰啲。我哋都係期貨嚟，期貨嘅一種啊，外匯啊嘛。哦，炒外匯。可以好容易發達㗎。所以證明又要同我唔係炒啫。不過要睇啲相，睇啲相就次次都越嚟越年輕啫。唔怕嘅，難因為得㗎，我哋公司提供一個難得啊，難得之事啊！即係俾人玩唔好講即係你炒聲。做個平台咧，試相㗎咋，網設計嗰啲。未開台。嘢一個軟件啫嘛。我睇到你嗰個軟件啦，係唔咪？係，哦，佢做服務啫嘛。即係嗰個軟件服務係加咗個。咁你即係點講啊？炒好多事幹會發生㗎嘛，即係從未炒開始，到你炒到窿晒啦，炒到窿晒啦咁，即係呢個過程好多嘢要做，即係好多人要幫你做嘢。譬如講你要炒咁先算啦，係嘛？咁即係好多嘢。首先開戶口，你知美國啲法律好緊，冇嚴咯。第一個有即係要幫人哋重開戶啊嗰啲就開始做呢個。多謝。哇！好靚好靚。之後咧，見到嗰啲人去摸，多謝，難得影相，而家摸牛頭咧，啲人捐晒去個牛屁股嗰度去摸。佢又買咗幾條啦？因為係啊，又買咗幾你條？都冇去考究下啲人去做乜嘢啊？係咪先買？啲人係去摸嗰個牛屁股，摸嗰度最陽性嗰啲。真係㗎。真㗎，佢原來係摸嗰度。嗰隻牛係違法㗎喎。點解佢原來喺嗰個位置搬咗出去嗰條另外嗰條街度啊嘛？佢唔俾佢喺嗰度，佢自己放喺嗰度㗎嘛。咁咪而家就合法咗而家咗去嗰個位置咯。冇翻廣州冇錢啊！香港就攞錢。跟住我哋問你借錢㗎喎，翻去係唔係啊，即係廣州就有退休金㗎。梗係啦，睇住嗰啲選品㗎。千零蚊啫嘛。唔止話而家，而家即係退休金幾錢啫？都有千零蚊啦。即係你又唔止。差唔多啦，多啲啫。多啲兩。咁咪只係。咁都係唔夠買機票嘅啫。我機票梗係唔係又唔啦。係啊？哎呀，最多佢積埋一幕。你有冇諗住啲人係 post 個情有啲咁嘢喺度啦。成班人屋住喺度，就係摸可能一隻眼鏡反光，邊個眼鏡反光？你都冇眼鏡。我發青光嘅，我唔會發光。即係呢個係公牛嚟㗎。話咁有嗰嚿嘢排。我唔知呢個，我唔知啊。公牛有咩 different？有咩唔同？公牛好牛。啲人全部供晒去嗰度摸嘅，一定要 send，一定要 send 嚟先得喎。啦咁樣。我次次都 send 俾你㗎啦。點解我好似打電話俾啊羅秀娟？炒，話時話。我嗰日打電話俾羅秀娟，我成日都有打電話。我頭先紅英話唔係你結婚，我仲未結嘅。同英結婚。佢啊，佢結婚啊，羅秀娟啊，佢話原嚟佢話準備結婚嗰時嗰個男嘅出咗個車禍喺嗰度，喺維也納。維也納12月31號晚去睇佢維也納嗰啲音樂會咧，冇佢出名咧，佢喺路上出車禍，整定。不過又冇死到，但係咧就瞓咗3個月，瞓咗3個月喺醫院度。我發現咁都好大件事喎，瞓3個月。係啊，好大件事。結婚咯喎，費事結婚。咁聽佢講相，瞓喺度點結婚啊？結婚嗰陣時。哦，佢個脊髓嗰度。個腰嘛，梗唔止啦，佢嗰個
陰公，我冇我啦。起碼都半年啦。咁咧後尾咧就話等咁我哋推遲咯，又冇話即係話等，因為佢歐洲做 business，佢話諗住明年將佢結束晒啲 business 翻去廣州先到單再結婚，咁啊好少少。男佢哋班友帶我去上個車㗎。我首先個男朋友，我識啊，係羅秀娟喺歐洲考試，唔係佢嘅男朋友。咁你幾有心，我夠膽翻嚟多謝你，咁有心，我都好愛我得。我好快係，我媽媽一翻香港咧，佢就俾 calling 卡俾我啦。咁咧有 calling 卡我先打得電話，平時啊冇 calling 卡冇電話打。咁咪而家去買㗎啦，100蚊。你唔係乜借有 iPhone BB 4.99一個月，2分錢1分鐘。你唔俾我唔知佢嘅，揸錢。我都問過攞嘢，都冇人打電話。我成日打電話1分鐘過，所以我就知啦，iPhone BB 點樣整 iPhone BB 啊？佢 iPhone 打去 iPhone BB 申請咗，佢俾過嗰啲 motion 即係嗰啲嘢俾你，你要有上網嗰啲嘢。24蚊99一個月啊！ 4.99 24蚊。唔係4.99就唔包 mini 嘅，冇 mini 嘅，會用一個 mini 2分鐘。喂，阿凡啊，佢叫包咩嚟㗎？佢叫唔係嗌佢叫咩？如果佢嚟咗，有得入入佢嚟就叫啦。即係唔包咩嚟嘅？ Can you order? Can you order? 你打幾多？你行識唔識行出嚟？咁使咩啫？咁買卡咪得咯，買卡我。點解講？點解講？買卡咧，好多時候俾人呃㗎。唔會喎，你未買過嘢啊？我買過個冇所謂㗎，3次嘅啦3個定4個？用到好多。大家 share 有3個先頭名係嘛？有師傅有嗰啲咩有啲 oyster 係嘛？啲人成日講俾我聽話，美國嗰啲團餐好難食喎，覺得幾好食啊！乜嘢餐啊？嗰啲哇！你可能鬼鬼地喎，你係啊，你鬼鬼地啊！你隻口。冇啊！我哋帶我哋去食嗰啲自助餐㗎嘛。自助餐。邊個話食草啊？有人話食草㗎喎。你知唔知啊？你哋嗰個做律師嗰個咧，清義凡啊，男嗰個。佢嚟，我哋有女嘅做律師㗎嘛。唔係啊，唔係個高律師嘛，高律師啊，另外一個好得戚嘅律師嘛，得戚啊！佢好容易賣咗你都唔知。得戚㗎嘛，咪得戚啦。你講得唔得人驚㗎？清義凡喎。古靈精怪嗰條友。咁嚟到咧就我哋哦，嗰個黃花魚好食啊！我哋食山裏跑黃花魚草嗰樣。如果呢個好我咪話好似好，係咩嚟㗎？要炒黃花魚，嗰啲黃花魚炒得好食。No，主菜嚟㗎。主菜嚟㗎。跟住。要 Kelby 好食啲喎，beef。要記得個你有冇睇過？佢呢度係咪有個燒烤芝麻？我唔知佢唔喺度翻工啊嘛。高佬好遠㗎，高佬唔嚟啊！高佬住都唔係啊。唔係啊，哦。我當時嚟見我，咁樣我哋啊，尋日嗰隻細路食飯嗰時走隔離嗰啲全部揾咗嚟，咁結果咧，我翻到嚟嗰度9點幾啦喎。OK， She's the one who ordered。我唔知道，你先講你嗰個要咩嘢？你嗰個咩沙拉咩沙拉？ Is anything spicy? I like something spicy. 哇！又一個辣妹。 The salad spicy. What the salad? Everything is spicy. Yeah. 兩個而家擺 No, there's nothing spicy. It's ice cream. 三個好似多啲。披薩係一個咩名嚟㗎？ No. 我知唔係一個 Try the Kelby beef salad. 之後我唔知份人。 Yeah, thank you. 我就好肥啫。 Yeah. 我個頭髮咧以前都係咁樣，所以你應該會先要3個。你冇肥，三個即係 Kelby 冇肥假嘅，即係少少，但係即係唔係話肥嗰隻。你嚟到美國你都見到嗰啲。可以啊！我哋我見到嗰個 two pancake 咧，Yeah, one oyster pancake and one seafood pancake. 減肥嗰條道都行唔到咯，哎呀好。one 係 fish what's that 公 number 家派啊，唔係， number 我哋 50 係自己 dash 出 one 錢，公家嘅時間。點解有公家時間㗎？我哋其實係一個考察唔係考察，即係一個叫做文化交流。咁樣咧就公家嗰啲名家老士咁但係啲嘢我哋一個組織咁出嚟嘅話咧，或者你成團都係嗰啲人咁變咗。咁咧就我知啊，我點都唔當輸啊，就算大家再咁佢就要揾多啲人，咁你就可以。Will 即係你俾錢要 搞掂。即係有啲人佢就唔使
有冇人俾咗錢唔簽唔到證啊？嗰個唔係㗎，到時先簽咗證，簽咗證先。我哋係先交錢俾佢簽證，幫我哋辦簽證，咁樣咧，然後就後邊嗰啲錢係即係你簽唔到證先至買，交俾佢先啦。你試下學佢啲啤酒，咁我哋入杯係有而家美領嗰度嗰個係你差唔多1000蚊嘅人民幣嘅簽證費啊嘛，咁佢就收我哋200蚊嘅手續費。其實嗰個手續費就係好簡單嘅啫，就係上佢個官方網嗰度就即係喺網上完咗你就約嗰個約見面試見嗰啲員工。嗰啲實通過嘅實批嘅。呢實批嘢聽好多㗎，比你哋當年好好多，係嘛？我哋嗰啲嗰時嗰啲更加上我哋關廿六張喎，有人擔保，又有人邀請，咁我哋就好容易。但係我哋係18個人，我都傾咗唔少。有個唔簽文，我唔啱講。reject 咗，冇乜理由嘅都冇乜理由。好 random 㗎嚇。有一個咧就係難得幫我啊！哦。我哋又嗰個已經係差唔多對退休㗎啦，咁佢唔簽幾歲喎？有一個未夠40歲嘅人嚟咗，老師嚟咗，佢簽咗。係啦，佢嗰個唔係頭嚟㗎，女，係啊。佢個女咩嚟㗎？啲咩嚟㗎？講俾佢聽，佢個女喺邊啊？喂，咁友好喎。如果講埋佢就唔使。咁契合啊喂！咁契合啊！好似啲煙仔咁。有。OK，都係爺啊！我哋睇下咩樣？20年係嘛？有冇20年啊？有啊！有咩茶口先？ 82年你計下，都未夠有20邊個年。有20年啊！係係啊！我哋要搬屋啊！下年買大啲㗎。幫住嚟嘅啫。人哋兩公婆我即係唔係呢個行嘅，唔係唔知我唔。喂，好食喎！再俾多啲嚟。冇啊冇啊，誒咁點解？你哋有冇發現咧？我食緊啊2粒啦！你有冇發又有飯嗰啲笑聲啊？你見到？應該打電話翻好啦。好啦，阿嫂，喂，家家笑喎，嗰個女仔我識得㗎喎，邊個嚟㗎？喂，佢都係旁邊我，佢有一層哦。咁啱喺嗰度。係嘛？沉淪啊！浸淋啊澳洲咁咩？嚇？歐洲上次佢翻去廣州唔同你玩咧，啱我嗰陣打電話去，哦，係啊，係啊，屋企揾人嚟喺我哋屋企。舊年翻嚟。我哋話喺樓下咁樣點解？你俾我嗰個，你俾我講翻估最尾佢先係佢從來都唔笑嘅。林啊！沉淪真係唔唔係出聲，唔係㗎，出聲佢出嚟嘛。係啊，而家好開心啊！係嘛？沉淪真係唔笑㗎。咩啊？咁樣very passionate 人啊，我 passionate 人啊，睇人嘅，係嘛？係啊。成個可以變咗嚇，變晒好開朗係嘛？應該會變咗㗎，澳洲見過。係咪信咗教啫？唔係，佢話佢跟埋佢老公嗰班人咧一齊玩嘅。以前咧，我哋係你哋叫佢出嚟嘅，我冇同過佢班，但係你哋咪成日約埋佢一齊，咁佢叫我出行錯地，啲冇理由。所以我嗰陣時我都諗嚟諗去都幾乎對唔上號嘅，但係見到佢就記得呢個人冇變。我落去睇下。咁見到佢都唔出聲，係啊，唔出聲唔講嘢咯。係嘛？有冇同你哋有咩嘅啫？阿陳呢個陳林嗰度，佢機械係咁啊佢。冇喎，真係冇聯繫喎，一啲聯繫都冇喎。你華工嗰陣時都。但係我哋都成日去華工玩，我都未見過。係咯。係佢唔想見你，但係我就根本已經幾乎係唔係啊？個個人都見㗎嘛，你哋喺有咩玩㗎喎？忙啊嘛，咁可能係咯，係咯，忙啊嘛。好，thank you。啊！你兩個影相。